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啊新年快樂啊！今日咧就嚟到雲頂滑雪啊，咁啊啱啱咧起身啦，梳洗完咧就落嚟早餐區咧睇下咩食先。咁啊酒店房係包個早餐嘅，咁啊早餐區咧就好似咧平時啲自助餐咁樣啦，咁啊就會入閘之前咧就要我哋拍咗張房卡先嘅，咁啊拍完張房卡咧就可以攞嘢食㗎啦。咁啊我哋睇下咩食啦。有呢啲冷盤、西瓜、雞髀，菜都有喎，幾好喎。之後蛋啦、飯啦，多個係豆腐花，有麵包食喎，食麵包先。之後咧麵包、豆沙包、紅糖糕、茄蛋，麵條，兜翻轉頭先，頭先呢度多人啦，睇埋呢個紅糖發麵包，哇！咁啊好多包，好呢個 hold 住先，油條算啦，攞多碗八寶粥啦，咁樣就一個圈啦。我覺得種類都算豐富㗎喎，望落去啲嘢都好市正喎，咁啊令人都幾放心喎。好啦，坐咗埋位啦，咁啊〜坐嘅空間都嘗試乾淨啦，啲嘢唔會油啦冧，全部摸落去都乾爽。好啊，夠晒熱。咁啊，食個八寶粥咧，就濕下個喉先啦。咁啊，呢啲嘢頭先睇到啦，幾靚仔啦，幾靚仔，但係試埋味睇下係咪都正常味先。我覺得幾好食喎，真係。佢當然啦，都係一啲急凍食物咁嘅 feel 啦，即係但係急凍食物整張熱俾你嗰種 feel 啦，唔係話美食咁樣啦。但係佢個溫度又唔會話即係擺到凍晒啊。咁啊，又仲有啲肉感啊，冇得合格啦。呢啲通常都係一包包嗰啲即係超市買嗰啲款式咁樣啦。所以佢其實只要個包裝係新開嘅，唔係隔夜嘅，我覺得已經係好食㗎啦。我諗都係即係預製食物嚟嘅，但係就作為早餐有咁多選擇咧，咁就就算有少少偏食嘅我都好啦，都可以食得飽飽地先至上山去學嘢啦。咁啊，而家食完早餐啦，咁啊而家就去咗雲頂大酒店嗰邊嘅，因為咧就同女朋友咧就租佢嘅雪具啦，咁啊〜就嗰啲微信支付嗰啲比較複雜啊，多個人咧就穩陣啲啦。咁啊，所以改咗嚟雲頂大酒店呢邊起步啦。咁啊，嗱呢度啦，見到雲頂大酒店啦 ，Burberry 啦。咁啊，呢度有 Starbucks 啊、KFC 啊。咁啊，頭先兜咗個圈㗎啦。上邊呢一層咧就係食嘢嘅，下邊嗰層咧落電梯落去咧就係雪具鋪啊，呢個雪場嘅租雪具嘅地方啊，佢叫雪具大廳啦。咁啊，雪票中心啊嗰啲全部就喺下一層嘅。咁就而上邊就全部都嘢食。呢個就係我老師啦。今次咧我會上堂嘅，咁就揾咗呢個陶陶老師咧，就上3粒鐘，咁啊改善下我啲滑行嘅技巧啦。因為有啲姿勢都係有啲壞習慣嘅，所以希望可以改進到。咁啊陣間咧就可能叫一叫陶陶老師幫我咧影一影究竟前後咁樣個變化大唔大啦。OK， 陣間見。前面反攻，反攻，对，反攻，保持住，后腿膝盖直一点，对，髋往后走，膝盖直一点，靠住，髋往前走，反攻，跪膝盖，跪住，跪住。OK， 嗱，終於落咗堂啦！咁啊，頭先上咗3個鐘堂啦，好快過咗啊！嗰3個鐘真係完全唔夠啊！睇一睇錶嗰下，9點鐘開始上堂，睇一睇錶已經係11點20分啦。咁啊就滑多咗2轉，咁啊落堂啦。咁啊老師就要去食飯啦。咁我哋都係俾咗3個鐘錢嚟嘅，好合理嘅。帶咗好多嘢啊！咁啊好開心一樣嘢咧，就係基本上對小回轉自己學嗰個概念咧，係都大體上都啱嘅。
所以咧就叫做話唔喺從零開始學個小回轉啦，咁就有啲根底就叫做可以直接就去到執下啲姿勢啦，執下啲姿勢啦。咁就有啲咩問題咧？反映咗就係、第一就係嗰個換印嘅時候，嗰個板放平板嘅時間唔夠長啊，即係唔夠平啊塊板。咁啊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橫切緊滾落線嘅時候啦，就會有少少印噶嘛。咁但係你要換印嘅時候啦，咁啊唔可以一次過換啦，就要放平咗嗰塊板，完全同個雪平面齊咗啦，你就先至再換印施壓落去啦，咁樣。咁就呢方面做得唔好啦。第二方面就係一直以嚟嗰個前人個站姿唔夠好啦，會有少少攣啦。咁就呢啲問題啦。咁但係咧除此之外咧，咁啊都順便學翻嗰啲壓力點啊、施壓點嗰啲咧，咁啊可以做到兩邊噴雪嘅小回轉。哇！我上網睇人做咧，係覺得人哋好有型嘅，咁而家自己做到，覺得好開心咯。原來我都可以做到兩邊噴雪，就係唔向山腳噴雪嘅小回轉㗎喎。咁啊非常之好。咁啊老師都教得好好。我覺得老師係比較寡言嘅人嚟嘅，唔係好多嘢講嘅，但係講親嘢都淨係同呢個課堂有關嘅啫。咁所以咧係我覺得就唔可以吹水咯，但係就學到嘢就真係學到好多咯。咁啊順便都做咗一啲刻畫嘅改進啦。咁啊喺一個咁短嘅課堂裏邊咧，其實真係袋咗好多嘢落袋啦。食個 lunch 先，同埋咧同其他 friend 咧一齊咧交流翻大家上堂有咩感受。咁交流完啦，我哋又去一齊去畫啦。好啦，而家我哋食完嘢啦，咁啊揾個廁所先，咁啊順便咧就睇一睇咧呢個雪具大廳啊，呢個雲頂大酒店下邊嗰個環境係點樣啦。咁啊有啲昏暗啦，唔知係咪風鏡嘅關係啦，鏡頭望落去希望好啲啦。咁啊嗱，呢度有啲雪糕鋪啦，嗰邊就亞麻芬啦、亞麻 sport 啦，嗰度有個雲頂美食城啦。嗱，呢度就係票務中心。而家新年啦，所以有少少呢啲地攤經濟啊。好啦，咁啊係咁依兜一兜入去呢個雪具大廳嗰度咧，影一影俾大家睇租雪具嘅樣添，因為就唔係個個都有自備雪具噶嘛。其實佢嗰個大細規模咧，我覺得係同呢個將軍山差唔多。咁啊，亦都係一啲掃 QR code 俾錢租嗰啲 locker 啦。咁啊 Burton 板都有得租啦，有 Burton 鞋、Burton 板啦。咁啊，而一般咧，平時嗰啲 ski 啊、snowboard 嗰啲裝備咧，就喺呢個位啦。咁所以咧，我睇落去就唔差嘅。咁啊，琴日見到租嗰啲雪板咧，個質素咧都唔算差嘅。喺度可以望下人哋嗰啲啦，全部都幾新淨。咁所以咧，我覺得幾好嘅，幾 OK 啦。整體個配套設施都唔錯啦。咁就而家咧就變成咧可以一齊畫嘅時間啦。咁啊呢一刻咧就風大翻啲嘅，所以或者我哋坐暖咗個人啦，所以就拉翻高少少條鏈，隔一隔啲風。咁其實隔咗啲風之後就唔凍噶啦。我哋陣間去邊度玩啊？打算嗱呢條啦，左右中左3條我都畫過嘅。咁我哋一齊去畫咗呢條先啦，好嘛？
啦，時間又差唔多啦，而家咧就得翻我同阿 Jackie 喺度滑啦。咁就頭先就去咗條黑色道滑啦，咁啊都冇乜特別嘅，即係對 Jackie 嚟講都係好容易。咁啊，反而 carving 嗰啲咧就佢又跟唔到我，係咪啊？咁啊，但係咧而家就搭4:12啦。咁啊4:30就收場㗎啦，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滑翻去我哋酒店嗰度蜜苑嗰度啦。咁同埋咧，原來一收咗太陽咧，係真係凍凍地嘅，所以而家咧我都凍凍地，咁就唔講咁多啦，所以上車啦。OK， 估唔到咧嚟到呢度咧，呢個雲頂啦，都見得翻咧意大利 Sella Wanda 嗰啲車 lift 嗰啲風格喎，有個閘啦，有條輸送帶啦。之後先至上，但係呢度咧就係一架車 lift，一架gondola咁樣隔住嘅。咁我哋咧喺呢度咧就會喺度 stand by 啦 ，OK。咁啊就準備嗰個蓄勢大貨啦，係啦。咁咧一開閘咧就衝咗去，睇下邊個 number 跑出啦？喂，陰公冇留意到個閘添，分咗心添。好啦，終於挑到 Jackie 機啦！呢條雪道，睇下可唔可以影佢落一落先。咁我先落，如果唔係我就好揈㗎啦。好勁啊佢都。OK， 掂啊佢，掂啊，叻仔。冰啊！好嘢！咁啊，順利地又翻到嚟一個蜜苑太子小鎮啦。咁啊〜見到啦，蜜苑啊呢度啦，咁我哋咧就直情住喺呢座石上邊嘅，咁啊，哇呢條落嚟咧真係好爽嘅嚇，超級好玩。OK， 咁啊冰面嗰度爽，之後臨尾 carving 都係爽，好爽。聽日我就會喺翻呢度出發，咁啊再 explore 下一個呢個蜜苑嗰啲雪道先，同埋聽日咧就唔上堂啦。就會帶翻啲360啊嗰啲嘢出嚟啦！哇，個嘴都僵到講唔係好多嘢添。咁好啦，我哋而家出去休息下先，之後就食飯啦。哇！哇！呢個就係鍋貼啊！誒，這個是什麼？鍋貼，這個是鍋貼啊？對，切餅子。這個鍋貼，我以為菠蘿包食得嘅頭先。咁咪就係貼住個鍋咯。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滑完雪咧就嚟咗呢一間咧就叫做咩殺豬菜嘅餐廳嗰度啦，就食一個佢呢度啊，佢有個名啊，老村長鐵鍋燉啊，咁啊佢出名就係食殺豬菜嘅，但係咧就原來冇人食豬心啦，咁啊5樣嘢裏邊有2樣嘢冇人食咧。咁佢有排骨啊、嗰啲扇骨啊、嗰堆嘢嘅五花肉嗰啲嘅，但係另外2樣嘢冇人食，所以咧就大家放棄咗啦，所以就決定咧就揀呢個雞鍋。咁啊，頭先睇到啦，咁咧就另外就加咗4個鍋貼，俾人1個，咁就陣間試下好唔好食先。哇，應該就係呢下蛋啦，好似都幾正啊，好有風味喎，我覺得。好啦，咁啊，而家有得食啦，咁啊，等咗成半粒鐘佢先滾嘅喎。咁而家咧就我哋咧就要加辣啦，咁啊攞咗咧啲辣椒紙啦，咁啊倒落去，車落去咯喎。OK， 唔好理咁多啊，車咗先算啦。OK， 咁就試食啦。可唔可以揀一嚿
肉易食啲啊！誒呢嚿啊，呢嚿好似好熱喎，呢個雞髀。嗰啲感覺似咩啊？唔識形容喎，好似係咪啲薯仔炆雞嗰啲感覺咯？試一試啊 Jackie 係咪薯仔炆雞？試埋呢個鍋貼係點嘅款嘅先？冇味喎，但係嗰個質感都幾好食㗎。有咩感覺啊？你哋覺得？有啲加的味道咯。加的味道，加的味道咯。你都係加的味道啊？辣。真係有啲似我哋屋企嗰啲煮雞嘅方式喎，但係幾嫩喎啲雞，幾好食喎。仲驚東北啲鵝咁韌添一樣，所以可以試一試啊！哇，成個雞頭喺度先。OK，我可以試一試，我覺得 OK 嘅，清餐。唔該晒 Catman。